係啦，係咪諗住買款呢條水？咁 Timepay 而家係算係好最新型，跟住同埋好常見，都比較普而家開始多咗嘅一種毒品啦。跟住吸毒啦。咁你呢個咧就係4個比較嚴重嘅一個毒品啦。呢個係毒品奶茶啦，好似冇奶茶嘅。入邊咧有白色嘅粉啦，用白色嘅紅茶啦，同係大麻咁樣啦。咁大麻佢一種植物嚟嘅，咁其實佢有個花名叫做草咁樣啦。咁相信都聽過，其實外國好多都係話有CBD 啊合法化咁樣啦。咁但係係啦，對大麻合法化，但係香港其實已經係。我哋今日頭先講咗係講呢啲關於毒嘅個 poster 啦。咁呢個 poster 咧，其實就係講緊呢啲全花咧，全部都係罌粟花嚟嘅。咁罌粟花，因為其實罌粟花成熟之後，其實就可以製造毒品啦。咁包括呢個係咧針筒嘅毒品嚟嘅，跟住呢個咧係整成藥丸啦。另外有一種咧係粉末燕麥倒入杯水嗰度沖嘅。咁其實呢3種咧都係而家好常見，有啲人係點樣食毒品嘅方法啦。咁而家其實呢一張相咧係講緊有一個女仔，佢本身咧其實好中意跳舞噶啦，跟住佢跳舞嘅時候都應該攞過好多唔同嘅獎，但係咧佢因為嗰啲事佢就染上咗毒。其實吸食毒品啦，所有有關毒嘅吸食毒品、販毒、運毒、藏毒呢啲咧，全部都係犯法嘅。咁所以其實你只要一見到毒咧，你就有可能會觸犯法例啦，咁就可能要坐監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就係講緊我哋唔好吸毒，同埋真係要禁毒咯。跟住呢個就係一個口語，就係講緊一啖毒品其實都已經翻唔到身，因為一啖毒品你都會令到你自己上癮，所以就係一個萬丈深淵嚟嘅。